將地包袱走路，一步一步計算好，冇最後說話，最後收稿，冇嘢要透露，冇人走寶，照埋包袱走路，無論乜嘢地步，不理疲勞，天與地放地鋪。今日同大家嚟到睇呢個呢，就係為坦洲係差唔多係好中心嘅一個地方，一個地段，非常之方便嘅。咁啊，隔離就係一個非常之全坦洲深最大嘅一個商場啦，優越城購物中心係啦。咁呢度就係優越城購物中心隔離嘅優越鄉隔離嘅樓盤。咁呢，呢度而家樓盤呢，就賣到係第五期，發售緊第五期。咁第五期裏面點解今日會同大家嚟介紹呢樓盤呢？就係因為呢度有一個非常之即係全坦洲差唔多最大嘅單位，樓王嘅單位。即係如果你真係想揾大單位嘅，咁可以考慮睇下等間以下嘅呢個介紹。咁呢個單位呢，佢有成183平方嘅，即係差唔多有1800尺啦，1800尺佢有4房。有3個廁所，係啦，4房2廳3圍嘅，咁所以呢，有興趣嘅朋友可以了解下。咁我講下呢度嘅周邊啦，呢度周邊呢，其實即係呢個嘅優越城呢，就係我有同大家介紹過咧，就係食海底撈嗰度啦。海底撈仲手部你嗰個商場啦，咁嗰個商場呢，就真係好啱一家大細嘅，係啦，即係無論係退休人士啦，或者係後生打拼緊嘅後生仔女啦，或者係已經有仔女嘅中產家庭啊，或者係有孩子嘅家庭啊，咁其實都好適宜，好啱呢個商場去嚟呢度商場玩嘅。咁啊，周邊亦都係去呢度附近呢，亦都有一個係坦洲南華醫院啦，咁係方便嘅。咁同埋呢個頭先呢個商場呢，咁佢就有Eon 啦，有 Eon 超市啦，咁有好多係親子小朋友玩嘅設施啦，同埋啲親子遊同親子樂場啊咁樣，咁同埋酒樓啊、食肆啊、霸王茶几啊，咁呢度出面呢，陣間都有我都會俾大家睇下。其實出面又有大家樂同埋麥當勞啲大家都好熟悉嘅呢啲嘅即係呢食肆係好穩陣嘅。即係我都有啲親戚呢，雖然佢哋即係過嚟國內玩呢，其實我國內玩都唔一定要食大家樂嘅，咁但係佢哋都話大家樂都如果冇其他選擇底下都係一個好穩陣嘅選擇。咁啊國內譬如Pizza Hut啊、肯德基啊、麥當勞啊同埋大家樂呢，佢哋都有啲係同香港有少少唔同嘅嘢食呢，都同埋佢哋個質素都唔係太差嘅，係啦，即係都係可以嘗試一下嘅。咁呢啲就係我俾大家嘅介紹啦。咁所以等間可以大家望下呢個嘅優越鄉隔離去大個整體嘅環境嘅，即係整體嘅成個格局。咁我可以俾大家望下。咁呢度見到呢，就係呢度中間呢個位呢，就係屬於第3期嘅。係啦，第3期咁最大嘅單位咧183平方嘅呢個單位咧，就位於喺第3期嘅8棟同埋9棟。9棟咧就未開售，咁8棟咧而家就都有人入住，同埋咧佢大約房源而家都呢個大單位都有1/3到啦，剩翻1/3嘅呢個房源。咁另外咧就係其實佢係同緊咧呢度係第5期，係啦，呢個第5期賣緊咧，而家有7棟8棟都賣緊啦嚇。呢啲都賣緊嘅。咁7棟8棟咧都係啲中型嘅單位，中型嘅單位咧講緊係120平方至到咧140幾平方嘅，咁係都係有3房同埋4房嚇，有3房同埋4房嘅房型。咁但係咧呢度嘅4房單位咧就係2圍，係啦，2個套池嚇。咁但係好得意嘅，呢啲4房單位，呢兩邊嘅4房單位咧，佢個主人房咧，主人套房咧好特別，就係主人套房係有一個獨立嘅露台。咁大家睇片咧，等間就會見到噶啦。等我介紹係一個獨立嘅露台。咁你見到咧，佢呢度咧綠化帶咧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佢樓房與樓房之間咧都係嗰個距離感係非常之廣闊。咁頭先即係等間俾大家睇下咧，我都有睇咗嗰啲房嘅。咁呢啲房去到3樓嘅單位，其實佢都望到個好靚嘅天空，都係好靚。
即係都望到嚇，即係雖然3樓嚇，咁所以其實佢個空間感距離係非常之唔錯。咁佢個綠化帶咧係超過40%嘅嚇，佔到整體。咁所以如果話即係一家大細，甚至係3代同堂咁樣，中意翻嚟度假，翻嚟係退休生活啊，都係好唔錯嘅。咁你見到佢呢度嘅，佢呢度佢個位置啦，嗱呢度就係優越鄉隔離嘅位置，係啦，可以俾大家望清啲。佢就差唔多係坦洲嘅中心點嚇，咁其實咧佢距離咧華發商都咧都係講緊10分鐘車程，咁其實20分鐘咧就已經係去到呢個港珠澳大橋口岸㗎啦，咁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亦都係有樓巴啦嚇，有呢啲嘅設施啦，咁你見到咧佢斜對面咧嚇，呢度係上少少呢個位置就係咧南華醫院啦嚇，咁有好多嘅商家都喺附近，咁最大就係嗰個優越城購物中心啦嚇。咁呢度如果你話以呢個地理位置呢，就真係非常之唔錯嘅。你又見到Walmart，如果去到 Walmart 山姆嗰邊呢，呢度去到山姆嗰度呢，都係講緊10分鐘車程，冇錯啦。咁所以中意去山姆囤貨嘅，亦都你呢度做你嘅後花園嘅話呢，就可以我嚟做收貨啦。咁所以等家同大家再睇下入面嘅格局，同埋咧，等家睇到嗰個4房嘅樣板房咧可以睇下佢嘅裝修設計嘅。好，等陣同大家見。而家咧同大家睇下咧，優越鄉隔離呢度樓下嘅一啲泊車嘅設施啦。咁我哋呢度停車場咧，其實外邊呢度咧都有幾個方便嚟洗車、自助洗車嘅位置嘅。咁呢自助洗車好方便啦，又係你睇下掃碼係啦，掃碼咧就啟動嗰個程序啦，佢就會可以逐步咧教你點樣洗車噶啦。咁呢度咧有啲掣啦嚇，咁譬如首先係沖水啦，跟住落啲泡沫啦，再沖水啦，然之後你可以有埋消毒。可以消毒啦，可以吸塵啦，係啊，非常之。咁呢度就佢俾埋晒有呢個嘅花灑啊、噴頭啊。咁呢度嘅嚟睇下，咁呢度咧就好方便嘅。國內咧始終而家係電車市場咧發展得非常之蓬勃，咁啲牌子咧多到你唔信。咁你睇到佢都預備咗好多電車位俾我哋充電嘅。咁呢度就係優越鄉隔離充電站，咁你可以掃碼啟動就得噶啦。咁除咗呢度咧，佢都仲有室內嘅停車場嘅。咁呢度訪客又可以用到啦，住客就應該係用室內嘅。咁呢個叫做新能源汽車充電站。咁有興趣喺呢度退休啊、置業啊，或者作為後花園嘅朋友咧都可以考慮咧喺國內咧置翻一部電車。如果你本身有牌，亦都可以咧你香港有牌啦，或者澳門有牌啦，其實都係可以好方便咧喺國內咧再吸多個牌嘅，都係吸。好簡單，唔使點樣再重新考過嘅，都係好容易 handle 嘅一件事。咁吸咗個牌之後咧，你可以首先嘗試下租下車啊，試下唔同嘅車款啊。咁國內嘅電車都係非常之蓬勃，同埋而家都係好經濟，性價比都非常之高，性能又好靚嘅。咁所以都可以考慮下，喺呢度都。即係愛嚟代步嘅話，就可以考慮下自己置翻部電車。咁轉頭同大家再睇下其他設施。呢度係優越城樓下好多唔同嘅地商啦。醫藥美佳㗎。咁咧就我哋見到前面就係好多人識嘅優越城啦。咁我哋之前有介紹過海底撈，就係喺呢個優越城嘅商場入面噶啦。咁你見到又有好多我哋香港好熟悉嘅品牌，大家樂、麥當勞、
亦都有重慶火鍋。咁呢度公交站咯，係我頭先聞到呢個臭豆腐味，咁係方便嘅，有埋五金店啊，樓下對面嗰個商街都真係好熱鬧呢度，同埋要咩有咩。係啦，而家同大家睇下咧，優越城而家係第5期出售緊嘅，不過咧呢個樓王嘅單位咧，佢就佔地咧就用咗嚟3期，所以咧佢叫做3期。呢度係9棟同8棟嘅單位，咁而家賣緊嘅係8棟啦。咁呢個最大嘅真係呢個單位有成4房2廳3衛，係有183平嘅。咁發展商話咧，而家呢個咁大嘅單位咧，就大約個貨咧都唔係剩翻好多，大約有1/3到啦嚇。咁呢個單位點解同大家介紹咧？咁就因為咧呢啲單位夠大，同埋咧喺坦洲嚟講咧有咁差唔多成183平係1800尺嘅單位好適合咧3代同堂啊，一家大細一齊住啊。咁如果話我哋做退休嘅咁啲細路大啦又有埋孫啦，咁就可以真係咧等啲孫放假。啲細路放假結晒婚嘅時候翻嚟咧，同你哋一齊同陪下兩老咁樣嚟到去度下假。咁喺隔離咧一個優越城嘅最大嘅商場，又最多親子設施嘅咁呢個單位咧就係兩邊對流嘅露台咯，兩邊露台都闊落好長，同埋咧景觀都非常之開揚。咁可以睇下飯廳後面呢個飯廳後面嘅呢個廚房咯，廚房都好大，廚房有自己一個嘅好大嘅窗台咁呢個窗望出去咧個景都好靚，景觀幾開揚。咁係一個公字型嘅廚房，咁雪櫃位都好闊，呢度樓底都好高下。咁可以同大家望下入面嘅房間啦其中第一間房咧就係靠近呢邊露台嘅，佢都黐住一個窗邊，係啦，可以出到露台。咁可以喺度設置一個自己嘅舒適嘅 corner 啦。佢嘅用料都係唔錯嘅，不過咧而家啲大單位咧，佢主要係賣緊毛坯房嘅。呢度係一個客廁，咁跟住呢度係第2間房。第2間房咧，暫時發展商個設計咧就做咗一個書房嘅。咁你見到呢個書房，佢呢個窗台咧係啦，係一個假露台。其實咧佢就係一個中空嘅呢個位。就唔係個露台嚟嘅，但係咧佢都有一個類似咧呢個單位其他有露台嘅嗰個景觀。咁作為書房都係非常之唔錯。我哋睇下另一間房啦，呢間咧係一間套房嚟嘅。你見到套房呢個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好闊落嘅一個窗。呢度嘅樓層咧，而家我哋呢個樓層咧係3樓嘅樓層，但係你都見到咧，佢都非常之景觀唔錯，望到好靚嘅天空。咁同埋佢有個套廁啦。咁我哋而家睇埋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就非常之大啦。另外，亦都有一個主人房自己獨立嘅露台，咁中意打golf嘅就可以自己喺度整個假嘅golf啦。
自己操練下。係啦，呢個露台點解獨立咧？因為你見到咧，主人房出嚟嘅露台其實呢度咧係自己一角嘅。咁跟住你望翻前面少少，就同咧我哋廳同埋頭先第一間房嘅露台咧可以遙遙相對。咁佢露台呢度同主人房嘅 toilet 啊、套廁嗰邊嘅窗口咧就有對流窗嘅。咁睇埋個套廁啦，因為而家咧呢個嘅樣板房咧就未有做好多衣櫃，咁你可以考慮咧喺度咧就整翻啲衣櫃嘅。好，咁我哋出翻去大廳啦。咁呢度有個景觀，另一個 feel 望到個大廳啦。如果你鍾意古典式宮廷式嘅設計，可以考慮下呢個樣板房嘅設計參考。咁咧嗱，而家露台呢度咧，你見到開咗個窗啦，其實咧真係好風啊！呢個飯廳嘅呢邊角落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空間，可以按住咧你唔同嘅興趣咧嚟到做一個特別嘅 corner。咁呢個好明顯係可以品下酒啦，可以 chill下啦，又或者你鍾意睇書嘅呢度做返一個全排嘅書櫃，到頂嘅書櫃嚇，或者愛嚟做打機位啊、聽音樂位啊，亦都得嘅。咁今次好刻意特別咧嚟到優越香格里咧，係好想同大家介紹呢個特別大嘅單位，而呢隻咁大型嘅單位咧喺坦洲嚟講咧就好少見。咁而家都仲有啲少數量嘅，剩翻唔係好多。咁一尺平方價講緊咧係14,500平方價而家。咁啊，發展商就而家咪又話好多優惠，不過而家咧呢度係賣緊嘅8棟，係啦，8棟係賣緊。而家隔離咧樣板房係屬於係第9棟，第9棟咧就未開始發售嘅。咁如果鍾意好似我哋之前介紹嘅優越城食海底撈嗰個商場咧，咁呢度喺正隔離咧就係優越城嗰個商場啦。咁佢除咗海底撈之外，亦都有好多食肆嚇。咁仲有一個頂樓，佢頂樓有一個好大嘅茶樓啦，好大嘅酒樓啦，可以延開50-60位都得嘅。咁所以亦都咧嗰個商場咧有非常之多嘅親子設施、親子活動、遊戲好多小朋友嘢可以玩。咁所以如果話好適合咧，即係3代同堂，或者咧你自己買定咧，第時仔女大個啊，結晒婚啊，有埋細路仔啊，佢哋翻嚟探你啊，同翻嚟度假，你同啲小朋友同啲孫咧落去隔離玩啊、食嘢啊，咁其實就係好寫意嘅，同埋空間真係好大。咁呢度咧個園林，優越香格里呢個園林咧，佢嘅綠化比例咧佔咗42%嘅，有成42%，都非常之唔錯嚇。你見佢咧整個嘅花園嘅嗰個規劃咧都好闊落，樓房與樓房之間、棟與棟之間咧都係好遠，空間感非常之好。我就最中意望到天空啊！咁所以呢度3樓喺3樓嘅單位都能夠望到好廣闊嘅天空，係幾唔錯嘅單位。優越香格里咧，而家都係最後做緊清貨㗎啦。咁佢最高峰嘅時候咧，單價就即係嗰個平方價咧就賣緊19,000幾嘅。咁而家咧清貨價就做緊11,000幾，咁性價比都非常之高嘅。咁如果你想再睇下5房啊、3至4房或者啲細房嘅100
100方左右嘅單位呢，就要趁快啦。咁啊，呢個樓盤呢，就直接由直通巴返香港啦。咁如果唔搭直通巴呢，都可以喺珠海口岸直接打車過嚟嘅。咁而澳門嘅朋友呢，就除咗可以喺拱北口岸咁啊係有大巴嗰啲巴士之外呢，你自己揸車或者打車過嚟呢，都係15至18分鐘就返到嚟呢個樓盤㗎啦。咁另外呢，就5分鐘車程呢，就可以去到珠海嘅華發商都片區啦。咁亦都可以享受埋華發商都嗰邊嘅片區嘅設施啊。咁而華發商都呢，嗰個片區嘅樓呢，就賣緊25,000至3萬蚊嘅。咁其實相差5分鐘車程呢，咁其實個樓價就相差一大橛咯嚇。其實呢，喺優越城呢個商場呢，已經有齊晒好多吃喝玩樂嘅設施啦，戲院啊、機動遊戲中心啊、兒童玩樂啊，好多唔同菜式嘅食肆啊。而優越城呢，佢嘅對面呢，夜晚仲有一個好旺好旺嘅夜市添。而家優越香格里呢已經係賣緊第5期嘅啦，屬於真係最後嘅清貨階段。咁所以呢，要執平貨嘅朋友就要快啲趁手啦。而家都仲有啲細房單位啊，100方左右嘅嚇。頭先都講啦，性價比都非常之高。咁各位觀眾朋友呢，如果你睇到呢個介紹啦，你都想嚟望下呢度嘅實地環境呢，咁你就快啲約我啦。咁我係 Jessica，你可以隨時加我微信啦，或者 WeChat 啦。其實或者 WhatsApp 啦都可以咧，約我過嚟睇盤嘅，咁我就會親自帶你過嚟啊，請埋你食飯啊。咁如果你身邊有啲親戚朋友都好想揾翻啲相近香港嘅國內優質樓盤呢，咁你都可以 share 呢條片俾佢哋睇下，介紹下佢俾我識嘅。咁今集呢暫時就講到嚟呢度啦。咁大家睇完呢個視頻呢，記得一定要 like 啦同 share 啦，記得就係訂閱埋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多謝晒咁多位，下次見。